咩嚟嘅咧？係對新人嚟講最緊張、最重要嘅時刻，因為當佢哋一踏入門口呢一刻，就代表佢哋人生踏入另一個階段。請各位以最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，歡迎我哋新人進場。各位再俾啲掌聲歡迎我哋兩位新人企喺台上面好唔好啊？兩個一路走來都唔易嘅，大家擁有好多嘅感情，好多開心嘅事先會走到嚟呢一步。而大家好多係有啲由細睇到佢哋大，有啲係同佢哋大學、中學先至相識，睇住佢哋有開心唔同嘅過去，去旅行睇佢哋啲相。而家我哋難得親朋戚友喺晒呢度啦，我哋為佢哋嚟緊將會有好多切蛋糕啊、合緊膠杯嘅過程，大家可唔可以 keep 住嚟緊有唔同環節嘅時候都俾多啲掌聲去鼓勵佢哋好唔好啊？好，而家有請一對新人。係啦，行前少少俾大家望一望你靚樣。哇，新娘今日靚唔靚啊？靚，可唔可以拍大聲啲手啊？唔記得問新郎添，新郎靚唔靚仔啊？咁樣。好，咁而家有請一對新人為我哋切蛋糕，慶祝佢哋龍鳳呈祥、花好月圓、幸福美滿。好，掌聲嚟，掌聲嚟，掌聲嚟！恭喜晒兩位，恭喜晒兩位。咁嚟緊咧，兩位切完蛋糕啦，所以就大家好想見到，亦都係大家一對新人最親切，大家一個動作就係合緊膠杯啦。前一啲啲，前一啲。大家今次唔好俾掌聲，叫多啲歡呼聲，祝佢哋心心相印，天長地久，白頭到老，好嗎？揾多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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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得人多啲。OK。好，大家一齊嚟到啦！現場各位，兩位新人都識同現場各位講翻聲多謝嚟大家去歡啦，得嚟。兩位新人想多謝大家嚟臨佢哋嘅婚禮，而家嚟祝酒環節，大家乾杯！祝佢哋百年好合，同心永結，新婚快樂啊！好，大家等緊嘢食，準備開大餐嘅時候咧，一對新人咧想同大家去致謝詞，多謝翻大家。多謝大家來臨啦，咁就從來都講
太多謝少華嘅，咁就好多謝我爹哋媽咪啦，我就覺得咧，爹哋媽咪對我咧就好似隻風箏咁樣，可以好放心咁飛得好高好遠。多謝。就生咗個咁純啦，咁聽話同埋都好多謝，以為結婚成婚好簡單，好唔簡單，咁就好多謝大家嘅幫助啊，咁我哋嘅統籌嘅家姐啦，咁所以就先至咁圓滿啦，咁成日都問緊唔緊張，其實呢個唔緊張，係而家先緊張，因為呢一段嘅錢先係我自己準備嘅，咁其他嘢都好多人一齊協助嘅，咁就好多謝大家啦，同埋好多謝，真係多謝佢啦，就成日都話佢好好彩，咁其實佢都係好彩嘅，咁我都好好彩啦，咁識到就係識到佢咯，就多謝大家。首先咧好好彩啦，咁識到佢頭先可以有呢個咁好嘅婚禮啦，咁先可以我要多謝我嘅外父母啦，我媽媽啦，因為冇佢哋咁我冇呢件事發生都冇我哋啊嘛。咁然後多謝呢個婚禮裏邊所有出嚟嘅朋友啦，因為真係好辛苦，我知道大家。即係盡在不言中，我哋會逐個請你食飯嘅，放心啦，唔會走數嘅。好大家食埋今餐先，準備賽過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大家食飯。好，咁大家要掌聲呢個新人樂團。